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06集，澆極貴的香膏。好啦，跟住呢就講下耶穌呢繼續同啲門徒有一啲嘅旅程咯。耶穌就喺一個伯大尼長大麻風嘅西門屋企裏邊，當時有一個女人就拎住一玉瓶極貴嘅香膏嚟啦，趁住耶穌坐席嘅時候就倒喺佢嘅頭上面。門徒睇見呢就好唔中意，就講啦：哇，使乜咁樣嘅枉費啊？覺得嘥嘢。呢個香膏呢可以賣好多錢嘅，可以愛嚟周濟窮人啦。睇唔睇到啊？佢哋呢即係覺得嘥嘢呢，就拎呢個嘅行動就同周濟窮人好似呢好似呢好不知得了咁樣，好似呢覺得自己呢周濟窮人啦，好高尚啊，覺得呢澆喺耶穌身上呢就好唔值咁樣啊，好似呢好高尚啊，好做得唔啱啊咁樣。耶穌就睇出佢哋意思，於是呢就講啦：點解難為呢個女人呢？佢喺我身上做嘅係一件美事，即係言下之意就覺得做喺窮人身上係一件呢好唔錯嘅事，但係呢個女人做嘅嘢更加好咁解，因為呢成日都有窮人喺同你哋一齊，只係呢你哋不常有我，即係不常有我，即係話好快呢你哋就唔會再同我一齊啦。而窮人呢隨處同你一齊啦，佢哋根本經過嘅地方，同埋耶穌時時都同窮人一齊。你哋要做好事，成日都有啦，但係好快你哋就唔見我噶啦，因為耶穌不斷咁同你講，好快佢就要受死，就要喺釘十字架，不斷咁提出，但係佢哋呢都唔係將呢件事放喺心上。於是呢，嗰個女人就將香膏呢，即係佢哋咁講，但係佢又去做啦，就倒喺耶穌身上，就係為我安葬做嘅。於是我實在話俾你聽，普天之下，無論你哋去到邊個地方，要傳呢件嘅福音，亦都要紀念述說呢個女人所做嘅。睇唔睇到啊？耶穌佢對於呢個女人所做嘅，佢好欣賞，因為呢，佢知道呢個女人所做嘅，佢好欣賞佢嘅心，佢好欣賞呢個女人所做嘅一切。呢個女人所做嘅呢，係用佢嘅頭髮用佢嘅傾盡所有最美嘅一件事。但係門徒所睇到嘅呢，就唔視之為美，但係耶穌視之為美。咁耶穌更加睇到呢件事呢，個香膏睇為安葬嘅一件事。呢個女人都唔知發生咩事噶，佢只係盡佢所能咁做。但係正正耶穌就睇到呢件事呢係一件美事，更加睇到呢件事呢係同安葬睇埋係掛鈎嘅，一個平行時空嘅一件事。所以呢，有陣時我哋做喺主身上嘅事，我哋可能當下我哋未必睇到個意義，但係耶穌佢係睇到現在，睇到將來嘅。我哋真係唔知嘅，即係譬如我哋今日做喺主身上嘅事，好好咁去侍奉，我哋就好好咁去侍奉。究竟嗰件事我哋做嘅嘢有冇永恆意義呢？唔係我哋去決定嘅，主係知道嘅。佢嗰個意義唔係我哋而家當下知嘅，但係究竟個意義係有幾大，主係知道。我哋只管做好就得噶啦。嗰件事係咪美呢？唔係其他人去衡量，但係最緊要係我哋主對我哋嘅評價，所以我哋盡所能，盡我哋一切嘅獻上就得噶啦。嗰個嘅評價，就算周圍嘅人睇為唔值得，但係我哋盡所能呢，主睇為係美就得噶啦。今日嚟到呢度。